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 Tea Time Saturday，我係 Jackie。喺日常生活裏邊咧，我哋每日都做好多唔同嘅決定嘅喎。由我哋一起身選擇着邊一件衫翻工，到放工嘅時候決定做運動好啊，定係翻屋企睇 Netflix 好咧？佢聽日我究竟係翻工好啊，定係決定辭職轉工好咧？或者當你望到股價一啲波動，你就諗究竟我係要繼續買入而家嘅股票啦，定係放咗手上持有嘅股票咧？一啲更加大嘅人生決定，究竟我要唔要決定身邊嘅呢一個人就成為我人生嘅伴侶呢？呢一啲大大小小唔同嘅決定咧，加起嚟，無論係有意識定係冇意識咧，都會影響住我哋人生嘅生活質素嘅。我哋要過點樣樣嘅人生咧，就睇下我哋點樣做一個唔同嘅決定咯喎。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本書，就有一個非常之好嘅指引啦，去幫我哋做一個更加好嘅決定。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本咧，就係全球最大嘅基金公司橋水公司嘅創辦人 Ray Dalio 所寫嘅《Principle》呢一本書。《Principle》呢本書咧，就係 Ray Dalio 佢自己總合咗佢人生過往咁多年嘅經歷啦，及佢喺公司裏邊嘅一啲工作嘅原則。make decision 嘅原則，佢寫嘅呢一本 principle， 咁喺基金公司裏邊所做嘅每一個決定咧，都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影響，因為佢哋就每秒秒鐘億萬嘅上落噶嘛，所以一個好嘅決定咧，係絕對會影響公司嘅 performance， 影響咗佢哋嘅投資嘅回報嘅喎。我哋就睇下 Ray Dalio 喺呢一個 principle 裏邊有啲乜嘢 insight 可以俾到我哋，令到我哋可以做出更加好嘅決定啦。首先咧，要做一個好決定咧，我哋一定要非常之清晰咁了解自己啦。Ray Dalio 喺佢自己公司請人咧，有個好特別嘅要求嘅。除咗一般嘅面試之外咧，佢咧仲會做要求所有 candidates， 所有面試嘅人咧，都要做一個16型人格嘅測試。佢了解呢一個人嘅性格係點樣，佢嘅成個偏好係點樣，了解佢整個 character 之後咧，再決定佢係咪適合呢間公司嘅呢一個職位，又或者公司有冇其他職位係適合呢一個人。咁而佢呢一個 character 嘅呢個結果咧，係會公開俾全公司嘅人都知道，即係喺公司裏邊咧，每個人都係好透明度好高咁，知道每個人嘅性格係點樣，你可以做翻自己，做自己擅長嘅嘢嘅。咁所以咧，好清晰咁了解自己咧，係 Ray Dalio 認為第一步非常之重要 ，make 一個 good decision 嘅基礎嚟嘅。而你要了解自己嘅時候咧，你就會知道自己嘅強項同弱項係乜嘢啦。咁當你知道自己嘅弱項，你嘅 weaknesses 嘅缺點嘅時候咧，通常4個方式你可以對待佢嘅。咁第一個方法咧就係你可以否定佢嘅存在啦，呢個係好多人都會做嘅。但係呢一條路咧係唔會帶俾你任何好嘅結果嘅，因為你否定唔代表佢唔存在。第二咧就係你可以選擇你將你嘅缺點咧，將佢好努力咁樣改變成為你嘅優點。呢一條咧都係一個可行嘅路嚟嘅，但係一條比較難，唔係咁容易做到嘅一條路。因為究竟嗰樣嘅缺點可唔可以成為你嘅優點咧？即係睇嗰個特性同你本身個人嘅性格咧，係咪可以有啲吻合嘅地方？咁有啲時候你夾硬叫一個本身佢根本唔擅長，佢個性格唔係呢一方面嘅人去改佢嘅缺點變成優點咧，有可能係唔 work 嘅。呢條路就一條難啲嘅路，唔係唔可能，但係要睇自己嘅性格先決定行唔行呢條路啦。咁就第三條路咧，就係都係接受你嘅缺點嘅，同時咧你係要揾啲方法克服個缺點，唔一定你要將佢變成你優點，反而你可能要揾啲方法 work around 嗰件事情。你可能揾人去幫你去代替你本身你嘅弱點嘅事情啦。總之你就係諗啲方法去改善你嘅狀態嘅。第四個方法咧就係 instead of 改變你嘅缺點，你係改變你嘅目標，都係可以嘅喎。呢條路都好少人會行嘅，但係 Ray Dalio 覺得呢條都係一條可行嘅路，因為好多人會覺得我就係得一條路，即係得一條路行去我嘅目標個終點。但係其實咧，你想一個好嘅人生咧，可能你只要改變你嘅目標，你一樣可以過到一個好好嘅人生啦。咁所以個路咧係有好多條嘅，只要你冇 fix on 呢個 fix mindset 看一條路咧，你人生咧可以過得好好嘅。呢度有4個方面。你係可以面對你自己4條路啦。當你面對自己缺點嘅時候，你都有5個方法咧，即係當你 make decision 當你面對你自己缺點嘅時候咧，有5樣嘢咧去提我哋喎。咁首先第一樣嘢咧，就係你千祈唔好混淆你想要嘅嗰個現實同真實嘅現實，唔好混為一談。好多時候咧，我哋好想得到一樣嘢，於是乎咧有少少扭曲咗嗰個現實嘅。咁你可唔可以好 open-minded 咁樣睇到個現實係啲乜嘢？即係你可唔可以接受
個現實亦都係好影響你決定嘅能力同埋你嘅 quality、你嘅質素嘅。咁所以咧，佢嘅建議我哋可以同一啲同自己持有唔相反觀念嘅人咧，去多啲交流。咁當然咧，佢亦都覺得同邊一啲人去交流，問邊一啲人嘅問題咧，問嗰個人咧係好重要嘅。因為每個人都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問每個人都有佢自己嘅觀點。第二咧就係 Don't worry about looking good instead of achieving your goal， 即係話咧，你唔需要覺得自己成日都要喺人哋面前顯得好聰明、好能幹，樣樣都好好嘅。反而咧，你要 care 嘅就係你做嘅呢樣嘢咧，你做呢個決定咧，係咪令到你更加接近你嘅目標？因為 looking good 咧，令到人哋覺得你好聰明咧，未必一定能夠令你更加接近你嘅目標嘅。第三咧，佢亦都講就係每一件事情咧，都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後果嘅。咁通常有第一後果、第二同第三後果。好多時候咧，我哋會比較着重第一後果，而忽略咗第二、第三後果嘅喎。譬如話，當你肚餓嘅時候，有啲高熱量嘅食物，即係啲高能量薯條啊、汽水啊呢啲咁嘅食物咧，係能夠你果腹嘅，亦都食嘅時候係好味嘅。譬如呢件事嘅後果就係第一個後果就已經解決你嘅飢餓，而且佢係好味噶嘛。但第二同第三個後果咧，就係可能佢呢啲食物咧，其實佢係有超高嘅熱量啦，佢會積聚好多脂肪，令你變得肥胖啦。跟住之後嘅後果亦都可以令到你有好多心血管嘅問題啊咁樣。呢啲係第二同第三個後果啦。所以當我哋睇事情嘅時候咧，係要除咗睇第一即時嘅結果之外咧，仲要睇長遠少少之後嘅嗰啲結果。佢就覺得我哋千祈唔好將我哋嘅決定咧擺喺即時見到嗰啲後果上面，反而係注重你睇唔到嗰啲要長遠少少嘅後果嘅事情上面去 make decision 嘅。第四就係冇避免痛苦嘅。佢覺得咧，當我哋做一件事情可能會面對失敗、面對痛苦嘅時候咧，呢一個係你成長嘅必經之路嚟嘅。佢覺得 pain 同埋 reflection 咧就等於 progress 嘅，即係你痛苦加你嘅反省就會變成你有進步啦。如果你 skip 咗個痛苦咧，行一條冇痛苦嘅路咧，其實基本上咧你係唔會有啲咩進步嘅。就好似做 gym 咁樣，你齋做啲即係好輕易嘅嘢咧，你個 muscle 唔覺得 pain 咧，你唔會有啲咩 train 到你嘅 muscle 嘅時候咧，你係 build 唔到你嘅肌肉嘅，你都增長唔到你嘅肌肉嘅。第五咧就係唔好將一啲唔好嘅結果咧怪罪任何人，除咗你自己。你要對嗰件事情嘅後果咧負翻自己嘅責任嘅，就唔好去怪罪任何人，話覺得呢個問題由佢發生，呢個問題永遠都係自己承擔翻個後果嘅。Ray Dalio 都提到我哋兩個好重要嘅，我哋 make decision 嘅時候嘅 point 嘅。第一就係好多時候影響我哋做一個好決定咧，就係我哋一啲唔好嘅情緒。因為好多腦神經學家咧研究關於大腦嘅結構同人體同埋心理啦，我哋人裏邊咧係有兩個自己兩個你嘅，一個咧就係 high level 嘅你，盡量係用邏輯思考去睇好多問題嘅；另外一個咧就係一個 lower level 嘅你。一個係用好多潛意識去睇問題做決定嘅你，好多時候咧，我哋以為我哋嘅決定咧都係經過邏輯思考，都係理性分析，然後做出嚟嘅決定。但其實咧，大部分我哋人做嘅決定咧，好多時候係潛意識去做嘅決定。你未知道嗰個決定係點樣產生，你已經 make 咗嗰個 decision，你做咗決定。而嗰個決定咧係由你情緒主導，而唔係你嘅理性主導嘅。而你點樣可以分到你嘅情緒同你嘅理性主導？你點樣先知道嗰個決定係你自己分清楚局面去得出嚟決定啊？定係你一個潛意識由一個好多恐懼或者其他唔同嘅情緒主導而產生嘅嗰個決定咧？佢就覺得有一個方法咧，可以幫到我哋去認清自己呢一 part 嘅喎，就係做冥想、做 meditation 啦。meditation 咧可以令到你比較係企咗一個高啲嘅層次，令到自己同你嘅情緒咧可以拉開一段距離，等你可以清晰咁樣睇到自己嘅情緒。當你清楚咁睇到自己嘅情緒嘅時候咧，你可以稍為緩慢少少去做嗰個決定，再停留一下，令到自己個腦真係可以 process，先至再做決定咧。你決定嘅 quality 嘅效果咧會高好多嘅。另外第二樣嘢咧，咁做決定咧其實係一個兩個步驟嘅行為嚟嘅。第一個步驟咧就係你做決定之前咧，首先你係要 learn well， 你係要知道所有你需要關於呢件事要做決定嘅所有事實同埋所有你需要知道嘅一啲觀點、一啲理論。第二個步驟就係 make 個 decision 啦。所以 make decision 嗰 part 已經係 final 啦。其實前面嗰度咧就係你點樣可以做一個好啲 make 到呢個好啲嘅 decision 咧，就係你一定要問自己呢個問題，就係
我係咪已經 learn enough？我係咪已經係企喺一個足夠好嘅位置去做呢個決定咧？咁佢自己都經常問呢個問題。如果佢覺得自己未係嘅話咧，你可以將呢個決定咧稍為延遲，你可以將自己再 acquire 多啲嘅資訊、多啲嘅分析之後咧，先再做呢個決定咧。咁呢個決定咧係會明智好多嘅。咁當然 Ray Dalio 除咗講做決定之外，其實有本書咧有個非常之重要嘅 message 咧，佢就覺得只要你做呢5個 step 咧，你係可以得到任何你想得到嘅嘢嘅，你過到你自己想要嘅生活。佢分享咗你呢個5個 step 嘅方法咧係咁樣嘅。首先咧，你要有一個好清晰嘅目標，你要知道自己想要啲乜嘢。因為呢樣嘢咧係你自己話俾自己知嘅，冇人可以話俾你知啦。第二咧就係你要認清喺你同你目標之間有啲咩問題發生，而且你係唔可以容許呢啲問題咧 stand in the way 嘅，即係你唔可以容許呢啲問題咧擺喺度而你唔解決佢嘅。所以第三咧，你就要診斷呢個問題嘅核心嘅根源係啲乜嘢。可能有啲問題表面係呢個原因，但係事實上咧呢個原因並唔係最底蘊嘅嗰一層，你不停咁問自己好多個為什麼，好多個 why， 問到一個點嘅時候，你覺得嗰個係個 root cause， 你就由嗰最根基嘅嗰個問題去開始行翻上去解決你需要面對嘅問題啦。咁所以第四咧，當你揾到個 root cause 之後咧，咁就係你就要去設計一個方案去解決你嘅問題啦。而第5個 step 就係你係需要無論如何都令到自己執行你自己擺出嚟嘅嗰個方案。因為當你設計咗一樣嘢，而你唔執行嘅時候咧，咁你等於冇設計過，幾乎係冇分別。因為 action 先係重要噶嘛。咁當然喺 action 之前咧，前面嗰4個 step 個 thinking 咧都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當你做好呢5個 step 嘅時候咧，Ray Dalio就覺得你基本上係可以得到你任何你想得到嘅嘢啦。希望以上嘅分享咧可以幫到你喺人生裏邊更加容易咁做到一啲好嘅選擇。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咧，請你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同埋可以撳埋側邊嗰個鐘仔，咁之後我都會繼續分享更加多嘅影片，咁亦都唔會錯過啦。今日條片就咁多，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